日嚟到沙頭角啊，不過呢度係唔使攞禁區紙㗎。今日喺蓮塘關口出發，出咗去之後向右行，跟住你會見到個巴士站。阿姨叫我哋搭 M199啊，好快已經有車嚟啦。如果冇記錯，好似係3蚊啦。車程大約係20分鐘鬆啲啦，去到3家店站就可以落車噶啦。落車之後向右邊行。308都啱㗎，係啊，308咧喺頭先個路嚟。一直向前行，直至見到馬路斑馬線，呢度就要轉咗入去啦。轉入去之後，繼續向前行，直至見到鐵皮屋頂。嗱，呢啲就係啦。哇，真係好多喎！前後，我哋放得啲衫先。終於到啦！呢度叫橋東社區馮寶一條街啊，乜都有得整咁滯喎，好似。好啦，睇下媽咪同阿姨佢哋要整啲咩先。放咗你去睇，啱佢。幾多個得嘅？咁翻出嚟。而家係媽咪呢就係嚟摘骨嘅。你係解飲煲邊啊？就係點啊？一條係摘一邊，我會咁包嘅，我唔要咁厚啊，就係我要咁包入去。幾錢啊？即時知唔知？呢度你係摘骨就係收你乜嘢咧？收你10蚊嚟㗎，反正全部同你都要10蚊啊，全部10蚊啊。係啊，你就好多。你淨係摘骨唔使車嘛？係啊，我都咁上下錢啊。你10蚊同你做，你講嘢啊？你要問下。你就係咯，咁你就問下啦。等下你幫我摘啦。你唔知價啫。10蚊邊度同你摘啊？香港。我而家你唔知價你，我就睇阿姐帶嚟，我就諗住順手咋。阿姨呢就嚟改褲腳嘅。係放多就冇得。係啦，放過一寸。呢就放過一寸，好。我就同你就放呢啲放出嚟，又同你就放。如果唔夠，我就同你加布。好啊，咁好啊，我可以加布。呢啲可以。呢度淨係改衫都有好多檔啊！放低啲衫之後，阿媽就話要去前面整錶啊！我打電話問下佢，你自己打電話問咧。20蚊啊？係咪靚件衫嚟㗎？係。可以用幾耐啊？一般最起碼成差唔多2年左右咯。有。連遮都有得整啊，好犀利！手袋咧，嗰個同你一齊嗰個阿姨佢都好熟㗎啦，呢度佢都幫襯我好耐㗎啦。如果我條 pan 骨要幾錢啊？無價寶，我條骨可能唔止5蚊係嘛？係啦，無價寶啊！ 5皮嘢啊！因為如果你對鞋面頭鞋靚咧，你諗住個鞋底驚蝕咧，我都叫佢同我換蝕埋同佢整咯。哇！呢條街真係乜都有得整啊！而且呢度又有酒樓，又有按摩店，真係可以嘆完 hea 完先返嚟攞啊！